好快脆欣賞下啦。咁去完呢個 Aberdeen Centre，一路行過中環廣場，跟住一路直落就去到百家店啦。咁呢度咧十室九空咁啊，款好似係咪死場一樣啊嘛？其實唔係嘅，石頭記啦，開咗好多年㗎啦，都未執就冇事啦。嗱，隔離左邊嗰個就係參茸鋪啦，又係冇事啦，立不到啦。呢個琴行咧又係屹立不倒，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啊，好多人嚟學琴啦，拉小提琴啊、鋼琴咩琴都好啦嚇。我唔識佢嘅，佢識我唔識佢啦嚇。呢個左手邊呢個報紙檔賣649啊，呢個咧話好出名嘅，有人中過獎嘅。好啦，跟住而家行入去喎，嗱，左手邊咧就眼鏡鋪，以前有人幫襯過嘅，不過我就未幫襯過啦嚇，即係我朋友幫襯過啦。咁啊嗱，最主要咧呢度咧，Parker Place 咧，啲人嚟咧唔係買嘢嘅，係食飯嘅啫，又係個 food court。food court 咧嗰度有好介紹啊，嗰度咁啊好多嘢食揀嘅。呢度左手邊又係藥材鋪啦，參茸海味鋪啦嚇，呢度好多嘅呢度。咁啊係咯，最主要都係嚟食嘢啦。咁啊啲鋪頭都冇咩特別行噶啦。嗱，進入food court 啦。右手邊嗰個食甜品嘅，左手邊本來係優之良品執咗笠啦，跟住咧左手邊又係有個雞蛋仔嘅地方啦。嗱，美味嗱前邊呢個美味香咧係一個新加坡啲味啲牛肉乾、豬肉乾嗰啲嘅。Food court 呢度真係好介紹啦嚇，咁樣咧就係咖喱小食啦、小廚啦，呢個係好好味嘅，呢個嗰啲咖喱魚蛋好好味。咁啊，跟住咧，嗱呢度你見到而家咧5點幾6點咧，好多人，即係其實啲人咧都算係幾多人㗎啦。咁啊嚟食飯啊，成日買外賣啦。正豆咧，如果譬如聖誕開 party 咧，買 party tray 咧好正嘅。松屋啦，松屋餅店會開到好多間分店嘅，咁啊即係大眾化啲嘅麵包鋪啦，呢個係。咁啊呢個小廚呢個都 OK 嘅，台灣小吃。咁啊仲有呢個咧好多嘢食嘅呢度。咁正豆係比較即係出名啲啦，好味啲啦。嗱，天天美食又係好正嘅，啲小食嗰啲嘢咧咁啊，所以咧如果你話嚟食嘢嘅話咧，咁就一流啦。係唯一唔好嘅咧就係佢泊車啊，啲位好窄啊。咁啊即係哇，同埋咧揾車位啊，即係打晒交咁啊！嗱，依間菜鋪又係屹立不倒啦，好多嘢賣㗎喎，咁樣咁好方便咯。嗱，你食早餐兼晏晝，跟住買埋餸咁樣啦嚇。又或者譬如平日咧放工之後咧，如果住 Richmond 嘅朋友咧，咁就會通常都會即係嗱呢個有人排隊呢度啦，就係做燒臘嘅、燒味嘅，哇！呢個好出名、好正啊，成日都有人排隊啊，呢個真係做幾做唔完啊！係啦，訪問過佢好正嘅呢個。咁好啦，呢個咧最主要都係啦，Parker Place 咧我都冇行咗咁多噶啦，已經即係行少少啦，即係都係咁以講下最出名嗰啲位置啦嚇，其他鋪頭嘅都冇咩特別嚇咁啊。咁好啦，咁啊行翻出去啦，呢啲片段咧等聖誕節嘅時候影嘅，所以你見到啲報紙都係有聖誕裝飾啦。咁啊，Parker Place 最主要佢嗰個特點係乜嘢咧？就係Parker Place 原本係一個台，好似係我如果冇記錯嘅話咧嚇，即係如果有人聽到我呢條片嘅話咧，如果我講得唔啱，你要快啲糾正翻我啊，糾正翻我啦嚇。咁咧就係百家店咧，佢係一個台灣嘅人投資開發嘅。咁新時代嗰個廣場咧，就係一個香港集團啦，即係啦，無線嗰啲人啦嚇，即係之後俾無線買起咗啦，呢個集團咁啊，就係香港人起嘅。所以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嗰個起個摩個特色咧，同你新時代廣場嗰個特色係好唔同嘅，好台灣一個好香港嘅咁樣。咁同埋咧百家店佢有個特色咧就係佢有一尊4面佛，當年謝賢啊咩洪金寶啊嗰啲明星啦嚇都有嚟參拜過，又話同佢開光又啲洗禮，總之好大壇嘢啦嚇。即係佛教嗰啲我就真係唔識啦，不過即係聽過見過下啦，喺個傳媒度睇嗰啲相啊片段咁樣啦。可能你見到左手邊咧 Midas 啊，Midas 係專係幫啲汽車換車油嘅咁樣。咁而家一直都係行緊沿住 Number 3 Road 啦，
咁啊，即係平時就唔會行噶啦嚇。呢個咧，呢個真係條街好，呢個最主要大街嚟嘅，即係 Richmond 市叫市中心嚟㗎啦，呢度叫做。咁啊，好多車行嘅。咁而家咧，即係落雨過後啦嚇，咁啊，即係有少少毛毛雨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都照行啦咁樣。咁我就行由 Aberdeen 嗰邊一路行去 Parker Place，跟住又再向南行。向南行咧就睇下啲街景咁樣啦。咁而家咧就用緊2倍嘅速度嚟行嘅，因為驚滿親大家咁樣。咁啊一路睇下風景啊，咁啊睇下啲鋪頭啊咁樣。你好留意到咧，Richmond 咧佢啲 mall 咧，所謂啲 mall 啊，即係嗰啲商場呢度叫算 downtown 啦，好多時都係一層樓過就算㗎啦，一層樓即係叫比較平房啲咁樣，一層樓最多你話2層樓到，大約係咁就算㗎啦。咁啊最大最高即係都係即係點啊，都係你話好矮嘅啲樓層咁樣。咁啊最主要係呢度係機場附近啦，呢度好多沿途都好多餐廳啊，好啲細嘅叫 plaza 仔啊，啲 mall 啊咁樣嘅，有啲 office building 啊咁樣，都係幾層高嘅啫，唔係好高嘅。咁啊最主要呢度係 Richmond 啦，之前如果有聽我講開嘢嘅話咧，即係聽開我喺網上聽開講嘢咧，都會知道就係話 Richmond 咧成個城市咧都係喺水平線下嘅。咁樣咧變咗咧，佢就圍住個成個城市咧，都係有個堤壩咁樣圍住佢嘅。咁好啦，變咗咧，佢係即係喺即係實際上佢哋唔可以起得太高啦嚇，即係就算起得太高都好啦，高樓層都好啦，佢哋係有一定嘅隱憂嘅，要有好好嘅技術啦嚇，即係例如咧新起嘅建築咧，佢哋可能係高嗱，你見到離好遠啦，有一點點燈光咧，呢啲係新起嘅 apartment 嚟嘅咁樣，都幾貴下㗎咁。即係佢哋都唔可以起得太高啦，唔可以好似喺溫哥華或者 Burnaby 嗰邊啊，可以起到幾廿層樓咁高嗰隻啦。因為始終呢度咧都係喺水平線嘅樓下啦嚇，咁啊同埋成個城市咧都有大型嘅水泵咧，一日24小時開足，即係全天候咁樣就會泵啲水出去個堤壩出邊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啦，同埋咧又唔可以有地牢啦咁，因為成個城市堆積，即係用沙堆積出嚟噶嘛。咁佢個地殼根本就唔係好堅固，同埋係會出水，會暗水，暗水出嚟嘅咁樣。咁啊，所以咧你唔可以掘地起地牢嗰層咁樣嘅，唔好話地下停車場咁啊，冇可能呢件事嘅咁樣。咁啊係啦，咁啊所以即係同埋啦，如果譬如有海嘯啦、地震啦、水險啦，有機會咧，驗收公司係唔包嘅、唔保嘅，講到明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哋本地人即係都會要留意嘅地方啦。咁如果譬如話，你好有錢嘅，你要買屋嘅、買成嘅，去邊區住好啊，成咁樣，就唔好睇表面咯咁樣，因為嗱，好老實講，Richmond 咧可能係多華人聚居嘅地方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有起事上嚟嘅話咧，走唔到嘅，係走唔到嘅。一個海嘯，你就成個城市冇咗噶啦；一個地震咧就冧晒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已經行到去呢個 Lansdowne Mall 啦，左手邊一個好大型嘅鬼佬 mall 嚟嘅，咁啊 Lansdowne Mall啦。咁呢度有個 SkyTrain Station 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又入閘咯喎，入閘上電梯，咁啊去翻個 platform 啦嚇，去個月台嗰度等車走啦。咁今日呢個旅程就去到呢度差唔多㗎啦。係啦，夜晚已經5點幾6點鐘㗎啦呢度，所以你見到又係冇咩人嘅咁樣。